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瑞士嘅蘇黎世啦，坐11個半鐘頭飛機喎。呢個咧係瑞士嘅牛仔肉，加呢個mushroom sauce 同埋呢個 potato roast。嚟到呢個鐵力士雪山嘅南車站啦。好開心見到呢個馬特洪峰今日。睇馬特洪峰，記得帶翻一桶沙漠朱古力。喺上落山頂食沙漠朱古力係唔同啲嘅。哇！佢啲價錢都相當之貴嘅，290蚊法郎，即係2400蚊呢個背囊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嘅 video 咧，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danman826。周遊瑞士系列嘅第一條片咧，好快就會推出㗎啦，請大家密切留意。